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紅色嘅燈籠椒啦。咁紅色嘅燈籠椒佢含有豐富嘅茄紅素啦，係純天然嘅強力抗氧化劑嚟嘅。佢有預防心臟病同埋 cancer 嘅作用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紅椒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另外，我仲準備咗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杏鮑菇啦。咁杏鮑菇佢可以話係減肥人士嘅恩物嚟嘅，因為咧佢含有非常豐富嘅膳食纖維啦，可以增加飽腹感之餘咧，仲含有好高嘅蛋白質㗎喎。對於要修身或者係要訓練肌肉嘅人士嚟講咧，都有非常之好嘅幫助㗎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至於調味方面，我會用1茶匙嘅糖啦，1/2茶匙嘅粟粉啦，3茶匙嘅豉油，2茶匙嘅素食蠔油，1/2茶匙嘅鮮菇粉，50ml 左右嘅清水嚟校呢一個醬汁嘅。同埋我會將呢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一條影片嘅最後啦。如果你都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用中大火燒熱咗大概2個湯匙左右嘅油之後，加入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爆香佢啦。而家睇到啲薑片已經變到金黃色啦，而且咧都可以聞到好香嘅薑味咯喎。呢個時候我會將杏鮑菇擺落嚟炒下佢啦。炒到啲杏鮑菇開始乾乾地嘅時候呢，我會倒入20ml左右嘅紹酒啦，利用蒸汽令鑊入邊嘅溫度瞬間提升。我要利用高溫將杏鮑菇嘅草青味去除咗佢嘅。繼續翻炒到啲酒蒸發晒之後，再倒入大概50ml左右嘅清水啦，跟住轉用個細火將杏鮑菇鮮甜嘅汁液煮出嚟嘅，需時大概4-5分鐘左右啦。煮緊杏鮑菇嘅時候，我呢度仲準備咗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韭菜啦。咁韭菜亦都係高纖維嘅蔬菜嚟㗎喎。另外佢仲有增強身體陽氣嘅作用啦，尤其適合冬天手腳冰涼嘅人士食用嘅。而家啲杏鮑菇已經煮咗好多汁出嚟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切好咗嘅紅椒加埋落嚟啦，因為我鍾意食爽甜嘅紅椒啦，所以呢，我淨係會炒大概1分鐘左右嘅。跟住將切好咗嘅韭菜擺埋落嚟一齊炒均勻佢啦。韭菜亦都係一樣啦，如果炒得太耐嘅話，韭菜就會變韌，就唔好食㗎啦。將之前校好咗嘅醬汁倒埋落嚟，再翻炒大概30秒左右就可以起鑊㗎啦。呢個睇落非常簡單嘅餸，但係食落呢個口感層次係非常之豐富㗎喎。擁有獨特甜味嘅杏鮑菇，加埋紅椒嘅爽甜，仲有韭菜獨特嘅馨香味，呢一個餸嘅味道絕對可以叫醒你嘅味蕾㗎。而且呢個餸係高纖低卡嘅餸菜嚟嘅，對身體係唔會造成任何嘅負擔啦。就算係食到飽，都唔會影響你嘅減肥計劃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煮呢一個好味、飽肚又簡單嘅素菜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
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